笑一笑，深呼吸。今日你笑咗未啊？大家好啊，Denise 大家好啊！係我哋今日講個 topic 咧，又嗱之前又講我哋要學啊點啦，有冇發覺我哋學到啲嘢咧都唔做嘅咧？嗱知好噶啦，哦咁知而不行。冇㗎。點啊？知探討下大家。知啊還知，做啊還做，好多時都點解會咁咧？點解咧？因為因我最中意就係抽絲剝繭，去諗下，咁我哋先可以進步噶嘛，係咪？點解啊？係咯，嗱明知食煙唔好噶啦，有肺癌噶啦，嗯，明知吸毒係去死路一條噶啦，係咪啊？嗯明知讀書係應該好過唔讀書啦，即係好多嘢都明知啦，即係咁講啦，擺晒出嚟啦。但係咧，我哋都有我哋嘅諗法㗎。係。嗱當然啦，一跳就跳到去啦，誒陪你成日講嗰一黐啊嘛，雜氣，雜又係啦，雜氣係啦。即係過往身。又或者心底裏，我覺得係好多時係心存僥倖咯。誒唔會係我嘅。唔係我中嘅。係咯，唔會係我嘅。聽邊有咁容易啊？食多兩口煙啫，唔會死嘅。佢唔係兩口佢哋煙薄。即係咁講嘅，即係啲人心裏面係咁諗啊。啊，即係僥倖。邊有咁容易啊？僥倖真係屬於貪咯，我覺得。僥倖係貪咩？我覺得係咯，貪。僥倖嘛，即係想中獎啊！博彩嘛，博彩都係貪啊嘛。博㗎，佢哋人生都係一場賭博嚟啊嘛，覺得。係咯，但係其實而家我覺得一係中，一係唔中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嘛？係咪先？都係賭博嚟。啱嘅，我同意你嘅。以前我未學佛都係嘅，即係覺得好多嘢唔係自己控制嘅。即係我覺得好多人都係咁諗啊，所以我咁樣講出嚟，一係中一係唔中㗎啦，你一係生一係死㗎啦，係咯，有乜所謂啫？一係得一係唔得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啊。咁咪搏一鋪咯。你講得好啱，我以前都係有啲咁嘅思想，即係我哋就叫做正念唔夠咯。但係如果你學咗佛之後，你就知道原來成件事唔係咁咯。成件事係點啊？你講啊！成件事唔係因為都係因緣果報。係啊，即係你搞實呢個 philosophy 乜嘢都係因緣果報。係。即係頭先我哋講開食煙呢個 topic 啦。好啊。點解啲人戒煙咁難咧？戒咗又食翻，食咗又戒，戒完又食，食完又戒，即係佢又想戒。跟住又褪軚，係嘛？跟住有啲人就仲搞笑啦，講話咁我唔食煙，邊有得戒煙咧？啊係咩？呢個我未聽過。係啊，即係咁講㗎。即係食下白粉先去戒白粉㗎嘛？黐真黐得交關啊，大佬！即係呢啲我覺得係藉口啦，即係自己根本心底裏就覺得戒唔到㗎啦，是但啦咁樣。即係又唔係殺人放火。同埋有啲人真係食咗好耐煙啊嘛，你要佢突然間戒好難，除非佢有一個好大嘅動力，例如。屋企人有病，或者自己有病，真係唔可以聞煙味。又或者老婆就嚟生，即小朋友出世。咁為咗個仔，即係有因嘅。係啦，有一個原因佢要戒咯。如果無啦啦佢做咩要戒啊？有好少人係為咗自己健康而戒煙嘅，除非死到臨頭嘅啫。死到臨頭都食㗎，見啲人。係啊，有啲人死到臨頭食嘅，入咗醫院都食㗎。我記得嗰個魏康叔啊。魏康叔佢話咧，有一日佢起身咧。佢吸唔到啖煙啊！佢覺得一吸落去辛苦啊！佢話覺得自己 quota 夠啦，即係佢唔想再食。佢唔係特登戒嘅喎，佢係特登，你知佢煙薄煙㗎嘛？即係嗰下覺得食唔到落去啦咁。唔得，個身體唔想食。無啦啦去到咁，咁佢就 consider 係嗰個quota 咯。咁而家我哋學咗唯識就知啦，可能佢食煙嘅種子已經滅咗啦。即係好似我細個啦，我周圍啲人都食煙嘅。我阿爸食煙，我哥食煙，我細佬食煙，我所有啲親戚大部分都食煙。咁我係咁嘅生活長大嘅。咁你食好多二手煙喎？係啊，咁我直情有個親戚咧係衰到咧，真係幾衰嘅，真係佢哋話妹妹試下啦咁樣嘅喎，我唔想食嘅喎，佢隔一陣㗎，我記得個情景嗰時我都讀小學㗎啦，佢食食下咧塞支煙俾我啊，跟住仲叫我啊。吸啦咁啊，跟住我就卡到我死下，咁我根本冇咁嘅種子啊嘛。你明唔明啊？我都唔識吸，咁咪逐親咯啲煙。所以其實如果你係唔想食咧，你周圍啲人食你都唔會被感染。因為你冇咁嘅種子，想就係個種子現行咩？欲性解念定慧啊嘛。我根本都冇呢個欲嘅種子。咁你咪解釋到咯。咁啲人，但係又有啲人咧，又好鬼勁嘅喎，話戒就戒嘅喎。我哋頭先都講啦，人唔怕講嘅呢個常林法師係咪啊？係咯，話戒就戒喎，點可以？因為有因嘛，佢話想追阿廖安麗小姐啊嗰時。咁會唔會追到之後食飯咧？冇，
係嘛？即係真係長期戒。以我所知冇啦，我唔知，我又唔敢肯定。咁啊係，如果佢食翻嘅話，應該廖安麗都飛佢。我唔知，但係起碼而家食做法師就一定冇食啦。但係你話之後冇食翻，我唔知啊，即係。我就話嗱，啲人咁有嗰種決心去做一樣嘢，我覺得好勁。因為有好多人做嘢冇決心啊嘛。你有嗰種決心，嗰種 determination 就係我戒我就戒。決心係講價值嘅啫。佢當時想追阿廖安麗小姐，呢個價值大啊嘛。係咪啊？其實每一樣嘢都係價值咯。係。我點解要做一樣嘢？我要犧牲一樣嘢喎，我梗係要攞翻一樣嘢啦。即係我唔覺得有冇啲人係，當然啦，我哋學咗佛就知道唔應該咁諗啦，應該無相啦。係咪啊？就算我做善事又好，或者咩都再講啦，做乜鬼善事啫？我成日都話係啲在世嘅菩薩坐喺度俾我哋去做善事，俾我哋行功了願了業啊！係咁噶嘛，成件事其實應該係咁噶嘛。睇我哋學佛學個 philosophy 係咁嘅嚇。但係如果講一般啦，講世間智啦，係講 value，即係等於我哋學心理學嗰個 BVR。我信念點解會改變？係因為個價值改變。就好似咧即係出糧啦講你講先，你唔好打窒你，就好似咩？我女以前細個話食素開始咧，佢係突然間嗰日話食素，第二日就開始食㗎咯。好勁㗎真係！喂，真係佢，但係可能諗好耐㗎啦。咁唔知咧，但係佢諗好耐。當然啦，佢睇好多資訊。係啦。咁佢嗰刻咁我嗰時個心都係諗，睇下你堅持幾耐。係啊。咁但係佢真係好堅持咯，嗰陣時。我記得啊，仲甩頭髮添。因為咧你就好似頭先咁講，你個 value 喺邊咧？佢個動機佢唔係為咗貪靚，唔係為咗減肥啊嘛。佢係嗰種道德嘅觀念，係你諗係一個道德嘅觀念係好難理，好難易㗎。係啦，就覺得哇眾生係平等嘅，我哋唔應該食佢嘅，大家係動物都係一樣嘅，同我哋人咁樣。咁呢一個就係好難去改變。難㗎，佢 self-actualization 緊啊嘛，喺嗰個 moment，佢已經去到 self-actualization，佢想實現呢一個信念啊嘛。眾生平等，生命係平等啊嘛，所以你好難動搖佢㗎。係啊。但係當然都會動搖嘅，有啲人。即係轉會都有啦，基督教、天主教、天主教係啦，就係個價值咯。同埋規條都有影響嘅。有時都講下外在環境嘅，有啲影響。有時你真係環境唔許可，有時我有啲朋友食素，有啲醫生真係叫佢喂，你真係唔可以食素。係因為有啲人身體可能真係接唔得嘅。係啦，佢本身身體缺乏某啲嘅。係啦，真係有啲營養佢哋真係要吸收。係啦，咁佢哋真係一定要食翻啲肉嘅咁樣。咁我哋老師都話咁啊食唔好食山居嗰啲咯。即係冇指隻龍蝦指住隻蟹咯，即係你買啲即係銀鱈魚啊，即係雪藏嘢啦，或者但係都有益㗎嘛，三文魚啊，咁你揀雪藏咯。有啲人身體真係唔得㗎嘛。所以你講得啱嘅就係話樣嘢都講因緣果報，佢根本冇咁嘅因啊嘛，佢個緣又未到，係咪咁佢要食翻肉，我眼見都唔少㗎。係嘛？咁所以我哋就話嗰個 determination 嗰個決定咧，其實就係我哋點樣去增大我哋嘅價值，而令到我哋嘅信念能夠去一路堅守。嗱，譬如好似我哋做老人院咁樣，做咗10幾年，喂，真係唔容易㗎啦！諗翻下都冇停過喎，我哋。係㗎，一路好堅持。喂，你估真係易㗎？即係咁講，你又要自己 keep 好自己嘅身體。啱唔啱？你又要做好自己嘅時間管理。因為你因為要騰出嗰啲時間㗎嘛。係啊。係咪啊？你又要去即係。尤其而家啦，你哋要拎埋音響去，又要點樣接駁啲車，跟住又點樣安排啲義工，係咪？點樣唱幾多嘅歌？大家又要開心心，啲老嘅開心心，啲社工又開心，啲工作人員又開心。喂，眾緣和合要好多條件㗎喎。都係㗎。梗係係咯。梗係係啦。咁所以決定咗一樣嘢嘅時候，你做下，當你就算落一決定都唔容易，何況你仲要堅守呢個決定，就更難。其實好多嘢都係要堅持嗰下最難，即係做嗰下都易啫，做一下先做一下跟住就完咗啦。我今日戒煙1日。係啊，有啲人係咁噶嘛，我今日戒煙先，聽日再嚟過咁樣，係咪？咁我哋講下笑，即係好容易啫嘛！呢件事我做1日咯，係嘛？即係都好，都即係好過唔做。咁你食一餐素都好㗎，所以嗰時我媽好笑啊，食半日安，你有冇聽過？咩？我老師慈悲佢咯，佢係因為身體啊，醫生要佢食嗰個我媽比較瘦弱㗎嘛，咁當然生嗰啲一定唔會食㗎啦，咁慈悲佢咯，就夜晚12點後唔食肉，到第二朝2點都唔食肉咯，叫半日安，即係半日素食啦。咁都好啊。我都唔知喎。唔係，老師講得好好嘅，有時有啲嘢你因緣未到，咁你咪活潑啲咯。
即係你上次上堂咪講嘅嗰個人咩話？食唔到。我講個 case 係嘛？話喺佛堂有個女眾就要食素，發咗願老公係啦，你講。但係老公咧就反對。係啦，離婚㗎啦講到。係啦，講到你食素就離婚啊咁樣，咁佢就好擔心，跟住就翻去佛堂度請教嗰啲其他啲信眾啦，啲師兄師姐啦咁樣，咁跟住就好多人話。唉，咁你跟住發咗願，梗係要堅持㗎啦，離婚咪離婚，真係大鑊真係。嗱，如果俾人聽到嘅真係死啊！真係邪教啲邪教真係發生咩事？邪教啊！成日一個宗教可以信到咁樣嘅咧，咁真係離曬譜。咁其實就呢件事梗係結果唔係咁樣啦。咁啊經過老師嘅開導之後就其實你咪循序漸進咯，冇人叫你一刀切㗎嘛，你都要因應翻你自己個實際嘅情況去處理。你冇人哋叫人哋喂食素離婚啦咁樣，即係你唔可以咁樣教人哋做呢件事。係你介入人哋因果不特止，仲可能有啲唔好嘅結果添，係咪？咁結果咪教個女眾慢慢嚟，一步一步啦。咁你屋企同老公食飯，你咪食翻肉咯。你出去自己食飯或者自己有得選擇嘅時候，你咪揀素食咯。一步一步，然後慢慢感染佢，然後你就繼續學佛啦。然後你老公見到你有啲咩改變啊，各樣嘢佢都會慢慢接受。係啊，即係唔可以又係啦。頭先之前講嗰嘢有冇一步到位啦？係啊，有啲嘢都要慢慢嚟嘅。係啊，其實好多嘢都係嘅。咁所以都係即係藉著呢個真人真事都同自己講，即係譬如我哋去決定一樣嘢，你都唔會話今日決定呢樣嘢，聽日就會做到嘅。有啲嘢你都係要有有過程啊嘛。係啦，有方案啊，成日都話 step by step 去做。咁你唔放棄，你咪一定會到咯。係啊。即係如果你唔放棄嚇。只不過係時間長短嘅問題，有啲嘢可能係好快就到達你想要嗰個地方啊。有啲可能真係好漫長嘅喎。即係可能10幾20年或者幾多年。甚至可能下一世嘅。嗰時我聽阿老師講咧，我話老師啊，你有啲心願咧，我話你如果你今世完成唔到咁就怕咩啊？續約㗎嘛。唔係一定要今世㗎嘛，好多嘢係下一世，因為你知道你係安排緊好多嘢㗎嘛。咁啊係，有啲嘢我哋之前講笑咁講都係話咁今世做唔到，下世做咯。即係當然我唔係話即係藉口，你唔好做住啦，下世做，因為你要下世做到，你要今世嘅安排㗎嘛。係啊，你都要種好多種子嘅。係啦。係啊，唔係話突然間會發生㗎嘛嗰樣嘢。即係你下世都即係你調翻轉頭諗，你去到下一世，你都要你有嗰啲種子，你都要種完啦，你都要有因緣。係。你要有因緣，你先至會有嗰個果。係咪？所以其實係一路 keep 住做咯。同埋唔好急於去求成咯，我而家學識一樣嘢，慢慢去接受。譬如啊，我想做一個音樂家，我覺得我有生之年應該做唔到㗎啦，今世我自己覺得，因為音樂家唔容易，即係我想做一個創作歌手。譬如，咁你而家咪好好慢慢去讀樂理咯，係咪？希望勾翻過往生嗰啲啦，咪慢慢去練啦，請教多啲人啊，上堂啊，收集。你所有嘢收集，你咪有機會下一世，咁你咪快人一步咯。當你一接翻音樂嘅時候，係咪啊？即係等於點解我哋今世有啲嘢做落特別一做，特別好似得心應手，其實好多嘢以前可能已經種落咗。一定係天才都係咁㗎。係喎。俾拉起啲種子啊嘛。點解幾歲就識彈琴咧？嗰個阿圓圓幾犀利啊！同交響樂幾勁啊真係。哇！幾有功架，最後咁樣講下咧，哇！佢一定係之前有好多種子。等於啲人玩瑜伽啫嘛，而家拉筋就點解我老師嗰啲筋軟到咁嘅咧？乜嘢都做到嘅，即係你諗下人哋即話就話咩骨骼精奇，其實人哋亦都係個案身做咗好耐㗎啦。所以佢一鍛鍊就好快，可以上到手。勾翻晒所有嘅種子嘛，因為我哋嗰個第7式嗰個末那式同埋第8式嘅如來藏嗰啲種子含藏住。嗱，你肯訓練去刺激佢，用緣啦，製造條件，佢就會刺激到。所以有時有啲嘢佢真係冇咁嘅點講咧，佢真係冇就冇嘅，就算學佛都係㗎，唔係一定個個成到佛㗎，因為有啲人係冇佛嘅種子㗎。係啊，你點學都唔會成到佛㗎啦，因為你冇佛嘅種子。咁你有做菩薩？係啊，都會有呢個佛性。你可以話有佛性，但係未必可以成到佛。咁我諗係可能時間問題咯。唔係㗎，唔係有啲真係冇呢個種子㗎。冇就冇嘅，冇不講，可能即係第一因就冇，佢冇建立過啊嘛。咁當然你可以慢慢改嘅，就要幾多世之後改，我唔敢講呢啲，我唔識講啦。但係我係聽過啲前輩講過嘅，
有啲人真係你同佢講乜，你唔好同佢講添啊，因為謗佛啦，驚佢謗佛啦。係啊，聽唔入耳之外，仲鬧翻。係啦，咁啊更加唔使成，唔好講話成佛啦，落地獄啊大佬，即係咁講。咁當然啦，你唔係話淨係講得迷信話啊謗佛就落地獄，喂你謗耶穌又如何？你謗上帝，你謗朋友，你謗父母，你都唔會有好報啦，係咪啊？都係犯口業咯。咪係，係啊。係咪？即係呢樣嘢係好科學嘅，即係唔好講到話，淨係佛先係最高高無上啦，所以要落地獄，梗唔係啦。你落翻地係咪？你成日鬧朋友嘅，就算你唔係面頭鬧，你背後鬧，你都唔會有朋友啦。咪又係因緣果報咯。你鬧人，你自然就有嗰個果啦，係咪先？點會有好結果啊？所以我唔明點解啲人唔信因果，我真係唔好明。其實乜嘢都係因緣果報啫嘛，你全部解釋晒。係啊，但可能佢哋覺得因果就淨係佛學用嘅名詞咯。但係其實如果你心理學叫 cause and effect 嘛，我而家學，你有咁嘅 causes，有啲個 root causes。你自然嘅 effect 就係咁㗎啦，好正常。我成日都話啦，你有肺炎就有機會有肺癆㗎啦。係啊。你有肝炎你就自然就有肝硬化，肝硬化都會肝 can 㗎啦。係啊。所有嘢都係有因咁樣落去嘅，係一個成為拉㗎嘛。冇錯。係咯，所以點會冇因果呢樣嘢咧？所以啲人成日都話唔信，咁冇嘢講咯。真係好難講，因為有啲係叫做一展題嘅，即係佛學嚟講，嗰啲一展題嗰啲人咧就係咧。佢覺得自己好叻，飽讀詩書，四書五經我通過你，宗教史我又研究得好緊要，歷史我亦都非常清楚。你同我講咩啫？即係咁啊！咁呢個世界之大，真係有好多學問唔知㗎嘛，唔會識晒所有嘢㗎。即係講有啲人啊，有啲人佢覺得自己好，得啦，你哋唔使講啦，你講乜我都識講過你，你唔需要同我講。即係佢哋好自滿啊！嗰啲叫一展題，所以佛都話好難讀㗎呢啲。你見到啲人都係走得㗎啦，其實。一展題我真係唔識喎。係啊，你有機會問下老師。邊個展邊個題？好難寫㗎，嗰兩個字都，你 Google 下呀，都幾難寫㗎嚇。咁唔知係咪梵文嚟嘅咧？我唔知，要問翻嚇。咁所以我又覺得好得意咯，有時傾下呢啲，即係點解話有啲人知而不行，知道錯又唔改，改又做錯，做錯又唔問，問咗啱又唔改，咪有呢幾句嘅。我嗰個係即係講你無間道啊！唔係啊，講你又唔聽，聽你又唔明，係啦，明你又唔明又唔問，唔明又唔問啊！最慘係。唔係啊，明你又唔做，明又唔做係啦。做你又做錯係啦。錯你又唔認，又唔認係啦。又唔改。你再講一次，順啲。但係上次係有個新加坡嘅一個議員。引用咗呢段説話。我唔知。係啊，好好。我喺無間道聽嘅。唔係啊，佢直情係引用咗港產片呢段説話去講鬧你一個人。係咩？係啊。我唔知。你冇睇到嗰段嘢？呢個冇睇到。笑。我都好笑，我淨係聽嘢講你又唔聽，聽你又唔做，做錯又唔明，唔明又唔問，唔問咗做咗又唔錯，又唔認，咁啊真係唔使做啦咩都好笑。但係廣州大部分人都係咁。嗱唔好話我以前都係咁嘅，嗱我認嘅要懺悔。即係太過自信爆棚啦！我哋啲人，喂我有咩未經歷過啊？自我中心咯，亦都好。即係總之自己乜都搞得掂，我使乜要聽你講啫？你講咁多廢話，知你巴閉啦，你叻，仲要咁嘅喎，幾乞人憎啊！即係冇慚愧心啊！係。即係而家我哋學咗唯識之後，就知道原來慚愧係善心所嚟嘅。即係初時我以為慚愧係衰嘢嚟嘅。唔係喎，慚愧係好嘢嚟。原來好嘢嚟嘅，因為咧喺我哋嗰時學心理學咧，就覺得自我價值要高嘅，話唔好慚愧啦，慚愧冇樣衰啊，唔會高㗎啦咁樣，咪學錯咗咯，學錯咗。咁而家佛學就話翻俾你聽啦，原來你有慚心所同埋愧心所咧，你個人先識得去改啊。嚇，同埋你會 humble 好多啊。你先肯聽人講嘢啊！如果咪聽唔入耳㗎。係，因為慚愧係覺得自己衰咗啊嘛，即係真係覺得自己衰咗先會慚愧。但兩種㗎喎，你真係衰咗咧，你有聽過惱羞成怒㗎啦。佢又唔認㗎喎，即係我係衰咁點啊？你做啊咁咧，咁啊嘛。哦咁樣嘅。有大部分，我夠膽話，有幾多智者啊？都係嗰啲聖人嚟㗎啦，我哋都係凡夫啊，即係。大部分人都係咁啊，不過而家喺呢個娑婆世界，呢個五濁世界，我哋叫做有幸有咁嘅因緣學到佛，我哋未必真係唔好話未必啦，一定做得唔圓滿啦。但起碼都知咗先啦，聽下先啦，咪做唔到都聽住先。我起碼即係我螞蟻、烏龜都好，我起碼行翻嚟正路先。我梗會到彼岸嘅，續約啫嘛。
以前就行晒啲冤枉路嘛，仲唔知啊嘛，即係咁講嘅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就回應翻今日個 topic 就係點解有啲人佢決定咗又好難決定，好啦，就算真係決定咗都唔能夠持之以恆，就因為我哋好多好多心鎖去搞我哋嘅，啲種子啊裏邊好多煩惱心鎖啊，又雜氣又多，你非用界定位係唔得㗎。嗱，界定位就我哋以前都講過㗎啦，即係啲人成日覺得就係佛家語嚟㗎嘛，但係其實唔係㗎，八功技藝咧都要界定位嘅。喂，你練瑜伽你要唔要戒啊？要啊。斷估你唔會食到飽飽去做係嘛？唔得㗎啦，會嘔翻出嚟。咁你都定啦要係咪啊？個人要好定，因為你好 focus 㗎嘛嗰下你，即係要 focus 喺自己嘅呼吸啊，你做嗰動作，你諗緊其他嘢其實你做唔到嘅。係啊。係咯，咁你先智慧先出㗎嘛。係啊，即係呢啲就用啱方法咯。咁起碼你啲叫有世間智先啦，唔好講般若智咁高級啦。係咪啊？我哋講翻世間智都要界定位啦。你讀書係咪要界定位啊？要啊。你寫書法都要啦。要㗎，坐定定喺度。心無旁騖咯，即係你如果一路開住啲快歌喺度砰砰聲，然後你喺度寫書法，你都寫唔到啦，係咪先？我唔知啊，我有啲人阿劉德華嗰啲好勁㗎，阿周星馳嗰啲小片表演啫，嗰啲表演啫，即係平時練又唔會咁啦。係啦，平時你係要你鋪好你起碼鋪好個台，擺好晒啲工具，然後唔好有啲第二啲嘢騷擾你，即係無啦啦播音樂唔好播啦，係咪熄咗佢啦？係咪啊？咁然後你就靜靜地咁樣，咁你戒啊嘛，你梗係或者擺定杯水喺度，口渴就飲啖水係嘛，就唔好亂咁食嘢，有薯片就寫下寫兩筆又得攞薯片食咩唔通？係咪？咁你呢啲咪戒咯，然後定你個坐定喺度，個人靜心 focus 喺度，專注喺度做寫要寫啲乜嘢，咁然後一路寫一路諗啊，然後就喺度諗你個胃就係。你要點樣去寫好呢樣嘢嘛？有方法㗎嘛，有技巧㗎嘛，咁你先至可以做得好成件事。即係比較好啲咯，慢慢先有進步咯。即係起碼之前事前功夫要做咁多嘢。係啊。即係哪怕你寫一個書法咁，你看似簡單，寫幾隻字你寫啊？都唔簡單其實。咪就係話咯，好似而家我啱啱學唱歌，我發覺原來咁多學問嘅。哇！你諗下，即係其實好多嘢就係我哋求其啊。好多嘢我哋唔係好認真啊。冇性解啊！淨係諗住想做就做咯，咁你咪跟住咪做錯好多嘢咯。係啊，所以啲人跟住又賴人喎，最衰就仲要賴人喎。決定咗做下，唔得唔做咯咁樣。咪仲要賴人啊！你教得我唔好啫嘛。咁離譜喎！你真係冇慚愧之心嘅喎。咁而家我哋聽得多呢個 channel 就知啦，大家真係要好好咁樣去修練自己。咁啊有好日子過咯，我會咁講。即係你福報會大好多。即係你遇嘅困難一樣有，但係少啲咯。喂，你把口收下都多啲貴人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！呢個我哋可以下次再講，延伸落去一個第二個 topic。好啊，可以啊，傾到呢度又夠鐘啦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傾。OK，笑一笑，深呼吸，拜拜。多啲留言啊！